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咁今日咧，我就想同大家讲一样嘢咧，就系关于点样去用中文嚟到揾多啲 design thinking， 即系设计思维嘅资料咧。好啦，咁其实咧，设计思维呢个译法咧，就系香港同埋国内咧就比较多用嘅。咁其实佢有另外一个译名咧，就系叫做设计思考嘅喎。咁設計思考咧，就係、是比較多係台灣嗰邊用啦。咁好啦，個問題就出咗嚟啦。咁一個名 design thinking， 咁結果咧就有三個中文名，你可以咁講，因為你、如果喺呢個 Google 啊等等嘅 search engine， 如果你用繁體去 input 的話咧，你得出嚟個結果都係繁體嘅。咁變咗國內嗰啲關於設計思維嘅書籍啊，或者資料咧，就可能會少啲。咁變咗我哋就有設計思維繁體輸入啦、簡體輸入啦，同埋設計思考呢三樣嘅。我建議大家如果其實比較中意睇繁體嘅資料，或者揾啲繁體英文書嘅譯本咧，咁其實台灣嗰邊係比較多啲嘅。咁就會比較好啲嘅方法就係用設計思考呢個字咧而去 search 嘅。咁其中一個例子咧就係、是、好似呢本書咁樣啦，佢係英文書嚟嘅 ，Design Thinking Playbook， 咁就譯咗做呢個中文版。咁你可以睇到佢係用設計思考呢一個名嘅，就因為呢一本咧就係、是、台灣出版嘅書嚟嘅。咁佢呢個英文版係都比較受歡迎嘅一本 design thinking 嘅書。咁繁體版呢就應該淨係得呢一個台灣出版嘅。咁大家都可能會察覺到呢，其實如果係香港出版嘅 design thinking 嘅書係用設計思維呢個名嘅呢，真係少之又少。以我做過少少嘅 research 咧，咁市面上應該就係得嗰幾本嘅啫。咁如果你用 Google 去search engine 去 search 的話咧，其實都有一個問題咧，就係、是、如果你用Google， 你喺香港你用繁體 input 設計思維，咁其實大陸嗰邊國內嗰邊咧嗰啲設計思維的書啊，或者一啲資料咧，就未必會咁容易咧喺嗰個 search 嗰度咧 return 到俾你睇嘅。咁最好咧，其實你亦都可以試下用國內嘅 search engine 啦，或者試下用百度啦。咁用呢個簡體設計思維 input， 咁亦都會揾到一啲比較。平時用 Google 繁體 input 揾唔到嘅資料嘅 ，OK， 咁記住啦。咁大家如果下次想喺網上揾多啲 design thinking 嘅資料咧，不妨大家試下咧，都用曬三個名字去 search， 同埋用試下不同嘅 search engine 去 search 嘅。好，今日就分享到呢度，拜拜。